慣性家用係奪取緊下一代未來。家用呢樣嘢咧，我自己嘅諗法啊，偏向俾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去到被逼或者好手緊嘅時候咧，我又唔覺得冇得傾咯。同埋你自己係一個自願嘅動作，係一個關係。點解拗咁耐咧？就因為佢係一個主觀嘅。如果喺咁情況上，關於關係咧，就係雙方噶啦嚇，就唔可以係單方面嘅。或者你係爸爸，你唔會係向你小朋友收家用嘅話咧，係你嘅選擇。我見你字眼係直情唔應該有家用嘅，冇問題㗎，唔會令到你突然間行路棘親啊，又或者生意唔如意嘅喎。反而想睇下司 Sir 咧喺呢方面嘅教養，冇教養呢個 practice 啦。因為咧事實咧，而家00後嘅諗法咧好唔同，父母咧未必好需要後生養。我哋上代咧係講緊生存，我哋嘅上代咧可能講緊有間屋，我哋嘅呢代或者下代係講緊生活嘅，所以我哋呢代咧係好富有嘅。我哋嘅小朋友咧好早去旅行。可以有一紮嘅玩具。我以前得金霸王嗰個兔仔啊，對我嚟講咧，我自己 practice 咧就係我當時負緊債咧，我都係繼續俾家用。我會抽咗啲錢去儲啦，先去投資啦，俾家用啦，然後就自己使，係一個理財嘅方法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點樣分啲信封，好個人選擇嚟嘅。但係對我嚟講咧，係我自己對於我人生嘅 priority 咯。話俾我自己聽，我一定要孝敬翻佢啊，俾翻生活佢啊，要回報翻俾佢咯。咁呢個好關係於當時你小朋友嘅時候 bonding 係點樣？如果你個故事有少少唔同咧，可能結果完全唔同嘅。講到底啦，家用呢樣嘢都係人同人之間嘅一個關係啦，點樣去維繫連結啦。我哋可以改變嘢，當然咧從開源落手啦。我哋咧可以努力去學習投資啦。希望咧新一年咧大家馬上有錢，一馬當先。